哎呀，真係落雨。真係落啊！係啊，咁又係啊，落。我哋有冇行到？要行到先。咁我哋入嚟嗰時，其實咧就阿山田一路以嚟咧都算係比較即係所謂福地嘅，因為我哋有一個斜坡咁樣啦。咁就平時咧落完雨咧都係浸啲少少坑嘅啫，冇試過。入嚟咧就見到佢咧，仲浸到上啲坑板嗰度啦。咁就有成即係忽然諗你攞啲竹落嚟篤過咧，有成即係咁深嘅尺幾。出邊個塘咧個水面咧同我哋一樣咁高漲。嗰時都有啲震驚嘅，因為我哋阿山田冇見過咁樣浸法嘅。特別啲薑田啦，最心痛係啲薑啦，因為啲薑係唔可以受水嘅。嗱，呢啲已經好明顯啦，就係淋晒㗎啦，你見到咧，佢開始，因為嗰啲葉咧已經開始黃咧，佢就知道下邊係唔係好得，12月先收嘅，而家先9月，仲有3個月，佢慢慢長得比較一大梳，咁但係好香嘅咁咯，咁所以呢啲就OK 咯。薑點重要啊？因為咧，我哋其實種咗好即係咁耐以嚟咧，我哋最有成功感嘅都係種薑嘅。有我哋種咗有肉薑啦，即係肉薑啦，有黃薑啦，同埋有沙薑啦，都好有感情咯。因為咧，即係種得耐咧，我哋每年都自己留種啦，咁就再睇佢生啦，即係有一個周而復始生生不息嗰個感覺。咁每年咧種落去嗰時就好似我就會同佢傾偈嘅，我話嗱，我好長啦，年尾見啦咁樣，咁就當佢挖佢出嚟嗰陣時候咧，就會都覺得哇，即係好努力啊你 Lily 咁樣咧，就長大咗，由一細嚿已經變咗一大梳咁樣。嗰個薑咧就喺呢個田嗰度收嘅咁咧就咁但係因為佢喺最低啦，咁就啲水即係浸比較浸啦咁咧就而家我哋堆翻啲草喺度啦，即係收嗰啲薑田，咁樣堆翻啲草喺度。呢啲咧就係咧俾嗰啲雨水咧沖刷咗啲泥啊，啲覆蓋物咧，咁咪突晒啲薑頭出嚟。咁然後咧就會即係唔好咯對佢即係呢啲薑全部應該都喺個泥土入邊嘅。呢度芋頭咯，我哋嗰啲芋頭呢度有芋頭同埋番薯啊，呢啲係根部嘅植物啦，呢度都可能會失收啊，呢度都。之前我哋圍欄外好似唔係好關事好啦，喺你塘啫咁啊，你塘又你自己生長啦。我哋入邊種嘢就自己種嘢啦咁但係發覺咧，當有遇到啲咁嘅問題嘅時候咧，其實你每一個地方都同你嘅周邊環境係相關，息息相關，係互相地去牽扯嘅咁所以咧就係話，原來係佢係影響我哋啦，我哋點樣係照顧佢啊，或者我哋平時有冇掟咩嘢出去啊？有冇好處理到嗰啲去水位啊？咁其實咧都會影響緊塘嘅一個生態啦。咁呢個佢嘅生態咧，亦都係會影響緊我哋入邊田啦咁樣咁所以咧，我自己就覺得呢一種人同大自然其實係互相依存即係唔好以為自己可以控制到一切咧。呢個感覺亦都係種咗嘢之後會強烈啲咯。其實基本上翻到嚟係咯，啲嘢就係咁樣，周圍沖，咁呢度都有夠。咁呢個咧，其實我本身係擺喺嗰邊，係培苗用。咁如果佢沖到去呢個位咧，就知道嗰個水係咯，起碼一定係過到呢一度咁高。咁呢啲係肥料。咁因為呢啲肥料咧本身係唔可以濕水嘅。咁即係佢而家有水變咗一撇嘢，個底又係變晒一撇嘢，咁就即係將來使用上會有啲困難。同埋就係啦呢邊啊，咁而家就仲喺度晾乾緊呢啲浸濕晒嘅嘢。呢邊種嗰啲木瓜同洛神花都係
啊，個樣好似越嚟越差咁，之前都未見過佢耷啲葉耷到咁。佢本身開始打緊果㗎啦，但係我諗而家咁樣佢有機會啲果會落晒，但係我諗佢應該唔死嘅，因為啲新葉好似睇落係冇問題，但係俾啲時間佢應該係可以復原翻嘅。拿條繩拎嗰個出去，全部繩拎晒佢出去。呢個位向上，一間。你個人企咗上去，我哋遞俾你啊。係啊，呢度俾順佢落。好，夠啦。佢想呢度攬過去先。係啊，呢度攬埋上嚟啊。有一個人。係呢個得。頂呢大個，如果唔係佢燙。所謂啦，證人傷痛結好啲嘅。嘅話。嗱，中間有一個交叉位嚟嘅。嗱呢個圈咁樣向上，如果你咁樣向上咧，咁咧就做唔到。唔使行啦。有橋。係啊，啱啊！你個窗度見啦。咁然之後再打嗰個尾係咁。以前係咪啲雞屋啊、鴿屋？嗰度以前係一個豬欄啊。豬欄。係啊。豬屋。跟住好靚啊！呢個景。我唔記得，你記唔記得？以前我哋喺嗰邊嘅。跟住。好似有印象。講緊10年前。好啦。7年前。如果普通大雨咧，我哋啲水咧會啲人都係流出去嘅，呢個就係去水位嚟嘅。平時咧，我哋就見到佢咧係都密封嘅，因為啲石仔都砌得好好嘅。咁平時整呢個去水位嘅時候咧，每次大雨咧都見到呢個位置咧係去到水嘅，啲水響聲去嘅，去得好快嘅。但係今次黑雨咧，你會見到呢啲膠網咧。會點解咁多泥啊，咁多嘢喺個網上邊咧？我就發現到咧，呢度個位曾經係去到腰嘅。嗱呢度咧側邊咧，你會見到一啲之前培咗嘅早水蘿蔔苗，你會見到全部瞓低晒啦。個盤邊咧已經啲泥漲晒咧，因為太大雨啊，不停打。琴日已經執過㗎啦，今日又係咁，可能今朝定琴晚曾經有落過大雨咯。咧就打完風之後啦，咁咧即刻呢個苗室咧其實就吹爛咗啦，即係呢個防雨攞嚟防雨水嘅，咁一個膠膜咧就爛咗啦，就打風咧就穿咗啦。若果呢排唔係落咁大雨咧，其實我都可能真係偷雞咧就照育啲新苗嘅。咁但係咧打完風之後咧就不斷落雨咧，咁我都好擔心啦。咁我如果育苗咧，我有時育啲細棵啲嘅苗咧，就好容易俾啲雨水打到啲泥沖走晒咯。係啊，咁所以個苗室即係一個防雨嘅苗室，對於育苗嚟講就好緊要啦。咁我哋出去啦。係啦，咁咧蕉咧就啲葉一定係吹爛晒啦，係啊，吹到界開晒啦。有埋波紋，佢本身有波紋。即係係啊，即係佢咁樣係咯，我都唔知啲風點樣吹啊，可以咁樣吹就啲葉就吹到撕開晒咯。變咗咁，係啊，就變咗咁樣。好似啲啦啦隊。咁啊冧咗嘅蕉樹，其實我前排或者我哋有啲社區成員咧就過嚟已經幫手鋸咗啲蕉樹啦。咁啊，整體咧，即係我哋喺度，如果喺度360度咁樣咧，我都冇認真數過有啲蕉樹。咁但係其實都係冧咗即係5棵咁樣，即係其實整體我覺得算冧得少咯。係啊。呢啲位又冇覆蓋啦，就其實本身個泥土裏面都會有啲石仔嘅，咁啊會露咗出嚟啦，或者周圍嘅石仔都衝咗出嚟啦。佢係實，其實佢係實㗎，佢俾啲雨水咧一路打落去咧，好似嗰個
壓土機咁樣一路拍，咁咧打到啲泥實晒咯。咁但係呢度咧，其實佢一粒粒咧，佢容易俾啲植物嘅根咁樣轉入去啊。係啊。咁咧，所以有嘢冚住嘅地方會好啲嘅。係咁我之前秋葵咧，我就一路種咧，一路就去揾啲乾草啊，揾啲枯葉咧，咁就冚落嚟咯。係啊，咁啊，秋葵咧又比較粗生嘅喎。之前咧生到好高嘅，生到好高啦。咁我摘都要扯佢落嚟去摘秋葵啦。咁一打完風落雨咧，佢哋都彎晒嘅。係啊，咁但係咧，你見佢其實又未死晒喎，棵嘢。係咩？未死。嗱，你睇下佢嗰個。端端啦，其實佢咧嗱，你棵嘢咁樣打橫瞓咗嚟啊，佢自己識得咧向上生㗎，係喎。所以秋葵咧其實係一個好粗生嘅作物，咁你陸續咧都有花開㗎，係啊，咁啊仲會有秋葵喺上邊啦，咁所以咧即係秋葵咧係都可以幾受到風雨㗎，所以揀啲咩種又係好緊要，係咪？係啊，咁所以咧其實我5月即係7月嗰時啦，我就刻意咧就一路種秋葵啦，咁一路種到入去咯。其實佢即係打風落雨都係一種好似大掃除洗太平地咁樣咧，咁咧將啲嘢沖一次洗一次咁樣。我覺得可能即係有時我哋如果嗰1年2年都唔打風唔落雨咧，即係成個耕種太過安逸咧，又反而會令到個人可能個農夫個警覺性會低咗，係啊，咁可能佢偶然咁樣打風落雨一次，即係有一個警惕咧，其實係為將來做準備咯。第一眼翻嚟見到呢度大部分都係瞓雞嘅，你當其時第一個反應係點？如果係真心係大家都耕開田嘅農友咧，唔會㗎啦，淨係會嗌一句唉咁啊，重新嚟過啦。即係今次就雖然都唔係好犀利嚇，咁但係都會感覺到呢一個我哋面對緊嘅唔係百年一遇嘅超級颱風或者係咩黑雨咯，係我哋會經常都以後都會變成一個常態嘅極端天氣。咁呢個我覺得係令我感受會比較深，即係諗緊而家我哋越嚟越需要面對呢啲嘢嘅時候，我哋應該點咧？